早晨，早晨，早晨啊！大家今日帶大家嚟睇一間全棟獨立嘅屋苑，就係唔需要管理費嘅。我唔知係咪要管理費，好似唔使。影咗先啦，因為啱啱收到消息，突然間知道呢個我哋由天台影落去咯。個景係咪好靚啊？係嘛？好突然收到呢個盤，全棟2100尺，連超級大花園。其實有前後花園嘅，由呢度影落去，個花園唔係好大，又唔多嘅，泊2部車至3部車咯，2部車就鬆動啲咯。但係全部景觀綠油油，對面係咩啊？深圳，係咪好遠啊？唔遠，望到深圳，但係唔遠。你睇個花園，唔係個天台 ，sorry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個天台。依間呢個設計呢，佢係中空廳嚟㗎，即係如果你坐喺個大廳度個 sofa 呢，個樓底有10幾尺嘅，好正。陣間會睇到呢度上邊知唔知做咗乜嘢？太陽能板，即係可以申請太陽能，咁變咗電呢，就唔使俾電費。只要你申請咗，佢裝翻落去，駁翻啲線，咁你就唔需要交電費啦。仲有錢俾你㗎，中電會俾翻錢你㗎，唔使交電費之餘，我哋而家由天台行翻落去下，每層睇一睇，嗱，每一層樓梯都有玻璃窗，慢慢影。落到嚟呢度呢，左右就係2間嘅套房。呢個係主人套房，落地大玻璃對住綠油油嘅景，見唔見到？呢度就係衣帽間，主人房套廁，仲有一個小偏廳，即係你閂埋個房門可以放梳化、電視機，有衣帽間，有廁所。個景真係超靚，個對面間房對面都係套廁嚟嘅，不過就冇咁大。見到呢個係2樓 second floor，跟住